你話好彩啲傷風咳好翻咋？唔係啊，勁啊！梗係成日喊冇流鼻水啦，咳嘛咳，喊到咳咯。唔係喊到咳。佢冇咳㗎佢。有啊，頭先冇喊㗎，之前都咳啊。即係你中意食鼻涕。冇咳㗎佢。有啊。有咳㗎，點解會咳啊？以後咳啦會。咳好多次啊！佢話係咪啊？阿 B B。咳咗好多次，同埋長流鼻水啊，一咳。一咳流鼻水啊！佢係未清啊。未清啊，睇多次啊！未清啊，睇多次咯。要睇多次啊！係咯，睇多次啦。阿醫生啊，佢第二次冇鼻水滴，冇滴鼻水去。你要乜嘢啊？冇嘢啦哎呀！冇嘢。掛住啊，冇計啊！掛住嫲嫲。死都唔收聲啊！跟住我點頭乜都唔得。阿媽仲辛苦啊！跟住我係唔坐得喎又，哇！企喺度，佢要硬我。咁扭計？唔放唔得。咁扭計？一放低咧。咁扭計嚟啦你。勁慘啊！幾嗲嚟佢？咁扭計？係啊，真係你幾嗲嘅？你幾㗎？係啦，寫翻舊本嘛。你睇嫲嫲禮拜日嗰日仲要去3個鐘添，來回都要4個鐘啦，一來一回。你爸爸載我翻嚟，仲未翻到嚟啊！搭巴士。佢話你走嘛，我話你打俾佢啦。咁扭計？我拜佛啫嘛，拜祖先啊！個祖先原來擺咗喺大典，揾幾耐啊！幾扭計啊你？好多人啊！點解佢？我啱啱搭到部車咋，去到啱啱開始啊！啱啱啲師傅入大典，準備攔住我哋唔準行。要笑咧你啊，開心啊！你睇個身你條脷。係啊。你飲口水食鼻涕喺度。食鼻涕啊！有冇飲水啊？攞啲水嚟飲下啦。有啊，而家再飲啊，睇俾佢又唔肯飲，之前有飲，俾咗佢飲。佢好早瞓醒咗咧。係喎，家早就瞓醒咗啦。瞓醒咗，嫲嫲就未喺度喎。佢瞓醒就冇喊。啊。玩咗好耐。玩到好啦。唉，跟住又屙屎咧，又又換片又喊。哦。你知佢，不過個屁屁可能痛啊，好紅。係啊，會嘅。好紅啊！痛啊！死咯，口都乾晒啦，屁屁又痛。又唔，你都要換片㗎啦，又好哭。好似真係痛哭㗎，隻眼仔紅鬼晒。都話好哭啊！哎呦！都冇計啊！佢係掛住咁，佢都係喊㗎。係啊。唔係擺嗰度啊，第一個櫃桶啊。瑤瑤。爸爸叫你。瑤瑤，1、2、3。爸爸叫你啊。3、2、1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。誒你幾嗲啊你個女？好嗲㗎你。4、3、2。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。爸叫喎。唔睬你。哎呀，會執係咪？哦，執佢啊！哦，執我。哦，點解喊得咁犀利？嗰次喺西貢都冇咁喊咧。佢而家唔係㗎，去到10點幾11點就諗㗎啦。上次咪就係咯。啊係啊，上次都係。就諗㗎啦。頭段都冇事。冇嘢㗎。上次都係咁啊。係啊。阿峰峰表哥都同佢玩添啊上次。係啦，今日禮拜又叫阿峰峰表哥嚟呢度啦。峰峰表哥嚟呢度啦。阿峰峰表哥都唔中意同你玩，你咁細個。又唔識講嘢又成。阿悶。問佢，瑤瑤唔識講粵，瑤瑤唔講嘢。你細個啊嘛。佢唔識啊。哦。